狗，因為之前養過狗啊，喺我好細個嘅時候，咁我諗我12歲嘅時候，咁養咗2隻蝴蝶犬嘅，咁因為車禍咁就係啦，跟住係一次過2隻都唔喺度啦，咁跟住去到我18歲嘅時候，因為中間有段傷心期啦，我叫，咁所以就嗰段傷心期都一直都唔敢養狗或者再接觸。咁直至傷心期完咗好啲啦，咁一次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咁就行過寵物店就見到一隻狗仔，就係大名鼎鼎嘅蜜棗啦。咁嗰陣時佢有一隻好細嘅個嘅全身黑麻麻嘅，咁就覺得幾啱眼緣喎，完全係冇預計過生命中會突然有件咁嘅事。初其實都冇預計過哥基嘅，但係因為其實之前都知道哥基呢個品種，咁啱又見到有隻哥基喎，咁又幾靚喎，咁所以就揀咗係啦。去啲比較少人啲嘅地方啊，乾淨啲嘅地方啊，等佢早啲探索呢個世界。因為對狗仔嚟講咧，越早接觸呢個世界，或者越早嚟去街咧，咁就會佢大個對佢成長有一定幫助。例如可能佢冇咁驚啊，或者佢會見慣人就 nice 啲啊咁咯。因為我哋平時一日都帶佢出3次街，因為佢係1日3次街，因為佢唔喺屋企大小二便嘅， OK， 所以就要習慣咗一早、下晝同埋晚黑，咁趁我哋放學或者放工得閒，抽啲 lunch 嘅時間就帶佢放。好記得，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，我哋都喺我哋住旺角，咁有另外一隻狗咧就叫哥治嘅。咁即係佢係一個3歲哥基同蜜棗好似樣嘅，咁但係佢個名就叫哥治。咁我初初帶狗，個人都叫哥治喎，哥治喎，咁我哋就以為係佢嘅品種名啦，個識佢品種。跟住問落先知，原來唔係，係另外一隻狗，個個都認錯咗，所以啲人成日叫哥治咁。原來其實係隻狗嚟嘅，咁後尾問翻先知道咯。